人嘅執念同嘅執念都要放下。因為你唔放下嘅話，咁其實係兩者。你聽阿師傅講，呢一個係會變咗惡靈嘅喎，會變咗第二樣嘢。咁你又有陣時佢可能又搞下你屋企嘅細路仔啊，咁你難處理。同埋佢嘅執念係人哦，咁所以應該一啲人係嘛？轉頭翻嚟咧，我有求助個案咧，就係話佢有個我要揾嘅影相啊。You're finding its wonderful e-red through the Super Sugar. 投資視野，全港首推外幣對港元權證。